嚟隻雀，點算？我而家點算？佢受傷啊！而家等緊愛護動物協會嘅人接收佢啊！而家頭先我喺海怡半島嗰個商場門口見到佢飛出馬路，俾架車碌過，唉嚇死我！真啲好似爭少少，我哋淨係碌斷咗佢對腳可能，要等緊嚟接收佢。哎呀哎呀，飛啦！喂，我喺呢度。點算？我驚佢飛落街，我驚佢而家飛咗我後邊個窗嗰度慘，喺嗰度走出去又咁慘啊！真係，哎呀，最驚佢唔知點。呢啲咩雀嚟㗎？係冇個啱出世㗎係嘛？初生之鳥啊，啱出世陰公，點算呢？佢係要飛喺我膊頭嗰度，點算？翻落去得唔得呢？點算呢？咁我而家點算呢？點搞？雀雀佢唔肯走啊！係要企喺我膊頭，點搞？點算啊？我而家可能佢隻腳斷咗，可能我睇唔到，而家睇下佢隻腳斷咗。點算呢？我都行返我單位先，再等 call